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阿里夫博覽館第4彈嘅 Part 71，繼續蒙面超人 figure 呢個話題。而家大家眼前見到呢一盒呢，就係Hibiki 啊，就係呢個響鬼嚟嘅嚇，真骨雕嘅10週年版本嚇。咁就今集主要都係講下呢新舊版本嘅 Hibiki 呢有咩分別咁樣嘅啫嚇。咁呢到底有咩獨特之處呢？即刻開槍嚇！咁唔阻大家咁多時間啦，咁要轉一轉嗰個風格啦嚇，咁即係咁我覺得係好嘅嚇，即係咧個片簡短啲咧，咁其實咧我又會做得輕鬆啲，大家亦都睇得咧係舒服啲咁樣嘅，咁大家好啦呢樣嘢嚇，咁就片嗰方面咧呢排咧都係忙少少嘅嚇，咁都係會拍得少一啲咁樣咯，咁盡量去拍啦。咁呢個咧係應承咗大家拍嘅，咁我雖然好多人都已經做咗講咗㗎啦嚇，咁咧但係咧我都係做翻俾大家睇咁樣樣啦嚇。咁呢個咧就咦幾靚喎，咁同舊嗰盒有咩分別咧？嗱，舊嗰盒呢個呢盒就舊嘅啊，而家大家面頭見到呢盒啦。咁就側邊嗰一盒咧就係新嘅咁樣。咁咧就嗱睇落去咧就其實冇乜分別，只係多咗佢隻手咁樣擺個姿勢咁樣樣啊咁樣。咁呢個咧係呢個手指型咧都係有嘅。咁盒嗰度咧多咗呢一個咧就係10週年呢個真骨雕呢個標誌咁樣10週年啦。咁另外 Bandai 嗰個品牌個標誌都唔同咗啦呢個係藍色啦，呢個咧就紅色咁樣樣嘅。好，咁背脊啦。背脊咧，其實就啲相有啲唔同咯，主要都係強調翻有個地台啦。咁其實就冇乜好大分別。不過咧呢個咧，其實個盒咧係做得好少少嘅嚇。舊嗰個咧就起碼咧即係講得細緻啲嘅響鬼嗰啲嘅，有啲 parts 咁攞出嚟喺度整咁樣啦，咁係會仔細啲嘅。而呢個咧只係強調翻咧佢有呢一個兩支個陰極棒咁樣嚇。咁咧就呢一集講得簡單啲咧，咁我就即刻開埋佢啦。話唔定今次咧一剔過都搞掂咗佢就算數啦嚇咁樣。咁錄片就陸續有嚟嘅咁我都會繼續拍下其他嘢咁嘅。因為其實咧蒙面超人 figure 都講得太過多都因為不過今次咧想簡單少少咁所以咧就講呢一隻。咁因為其實咧我都將舊嗰段片咧已經係放翻上去嘅。其實個目的都係想大家可以係比對下呢兩隻唔同時期出嘅真骨雕同一個版本。咁有啲咩唔同咁樣啫嚇。嗱咁主要咧呢一個咧拎咗出嚟啦，就已經係隻響鬼啦嚇。響鬼咧打開俾大家睇下啦。咁咧就嗱，其實咧我就未去對比嘅時候咧，我睇落去咧佢個分別真係唔大喎。其實就咁俾大家睇下啦。咁呢個咁就我本身咧都幾中意真骨雕入邊響鬼嘅呢個系列嘅，所以佢嗰啲咩轟鬼、斬鬼同埋嗰個威吹鬼啲咁同埋一隻紅色嘅，即係呢一個 Hibiki 再進化嘅版本咁我都有買到咁樣嘅嚇。咁所以咧，我基本上響鬼嘅真骨雕我一齊我幾中意佢一啲嘅佢有少少日本嗰個傳統嘅一啲嘅風格，譬如呢啲鬼嘅樣個頭嗰上面呢度放大俾大家睇下。咁咧就做得我覺得咧個雕刻好靚但係響鬼個面上都係比較特別啲啦即係佢係冇嗰個複眼嘅嗰個設計嘅就有呢啲真係點講咧？其實佢真係日本有啲嗰啲所謂嘅鬼嘅樣咧，真係咁樣樣嘅其實鬼咧喺日本嚟講，同我哋中國人所講嘅鬼係唔同咁所以中國人講鬼咧就比較負面嘅嘢多啲咁樣樣嘅佢呢個其實日本人同講鬼係有少少唔同咁咧就好嗱，後邊呢啲就咁樣噶啦其實咧我估佢嗰個新舊嘅設計咧冇乜好大嘅分別主要就顏色上面嘅分別啦我就覺得嗱就咁睇啦，我唔睇翻舊嗰隻啦，咁佢咧呢個咧佢主要係好似紫色嘅係多啲㗎個紫色嘅感覺係多啲，亦都有一個咧係漸變嘅嗰種感覺嘅，即係打側睇嘅時候有啲唔同嘅感覺咁樣咯。咁但係咧睇落去咧係冇咁靈即係佢嗰個睇落去個感覺咧冇舊嗰隻咁靈身咁樣㗎
咁呢個一陣間再對比清楚先知啦嚇。好，咁咧睇埋佢另一份嘢先嚇，另一份嘢咧就呢個啦。佢另一份嘢咧就係呢一個嘅嗰個地台啦，真骨雕砌法咁樣樣啦。咁我諗呢啲手型都係差唔多嘅。另外陰極棒嚇，呢個咧就係陰極棒擺喺佢背脊後邊兩支收納嘅形態嚟嘅呢一個嚇，咁樣樣。好，咁轉頭翻嚟我砌好晒，我亦都會攞埋舊嘅骨雕出嚟睇噶。轉頭翻嚟再睇啊。好，咁咧就兩隻真骨雕嚇，咁啊左手邊呢一個咧就係10週年版本，右手邊呢個咧就係舊版本咁樣嘅嚇。咁新一個咧，咁我10週年版本咧，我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先嚇，咁樣咁就。其實咧兩隻咧基本上係一樣嘅，佢啲可動關節嘅設計啊、外形啊各方面咧，其實咧都差不多係一模一樣嘅嚇。咁咧就唯獨是呢個上色咧個差別比較大啲。嗱，咁譬如咧而家睇到右手邊舊呢個咧，佢嗰個咧係紫色咧係多啲嘅嚇，即係嗰個呢一個咧嗰個顏色咧係個紫色係比較多啲啦。呢一個咧就係嗰個藍色比較多啲嘅嚇，咁樣咁就嗱，我唔知個鏡頭可唔可以捕捉得到啦嚇。咁但係總言之咧，你而家睇落去咧嗱，反而咧就調翻轉，咦？好似唔係喎，好似左手邊嗰個紫色多啲嚇。咁你睇到個顏色咧有分別就 O K 啦，因為咧嗰個攝影機咧比較難捕捉到佢嗰個差別嘅嚇。咁啊有少少個色差嘅問題嚇。咁但係而家你都會睇到咧嗱，右手邊嗰個咧舊嗰個版本咧係紫色啊，而左手邊嗰個咧就係一個好淺嘅紫色啦嚇，咁樣。咁其實咧就比較難睇到咧佢嗰個差別啦。咁啊，我希望呢啲鏡頭你大家可以睇到啦嚇，咁樣啊。咁或者我用我嘅説話俾大家聽啦嚇。咁其實右手邊嗰個咧係紫色係多啲嘅嚇。同埋個紫色咧係深色一啲嘅，而呢一個咧就比較個紫色係淺啲嘅嚇，多數係藍色嚇咁樣嗱。咁而家大家睇到咧嚇呢個佢呢啲位咧，咁就比較還原度高啲嘅，喺個鏡頭面前就係藍色多啲咁樣啦嚇。咁咧就嗱咁俾大家正面睇下啦。咁佢嗰個樣咧，嗰個面罩咧，咁個顏色都係有啲差別嘅。咁其實就兩隻嘢咧，主要係一模一樣，係嗰啲嘅顏色咧係有個差異嘅啫，咁樣。咁你睇到個身咧，而家都係個顏色有少少唔同嘅嚇。咁另外咧，就如果講個表面上嗰個顏色嘅光亮度嘅話咧，大家咧可以留意下咧心口呢個位啦，呢一個位嚇咁樣。咁咧舊版本嗰個咧，佢嗰個光亮度咧係強啲嘅，嚇會比較靚身一啲嚇。而左手邊嗰個咧係冇咁光亮嘅嚇，全隻嘢都係嘅嚇。如果你要講嘅話，真係右手邊嗰隻咧係靚身一啲，而嗰個左手邊新出嘅呢個10週年版本咧係比較雅色一啲嘅嚇。咁另外咧就佢一啲嘅細部嘅一啲，譬如滲線嗰啲嘅，我唔敢講話佢真係咁樣，因為點講咧？呢啲滲線嘅嘢咧係會有啲差別嘅嚇。譬如你睇到佢呢個前面呢條褲呢個尖尖長長嘅位咧嚇咁樣，咁你睇到佢咧呢一個滲線咧，佢咧就係唔知點樣兩畫咁樣畫咗落就算數嘅啊！呢個位即係呢個 JJ 位啦，可以咁講嚇。佢有咁啲兩點嘢咁嘅轉數嚇。咁但係咧呢一個咧就係做得好少少嘅嚇。咁呢個咧就呢啲滲線嘅位，其實我都係呢兩隻嘅差異啫。我唔敢講話隻隻都係咁啊，因為滲線有時有啲做得好啲，有啲做得冇咁好啦。咁就佢新出嘅呢一隻咧，有啲滲線位咧，嗱你大家睇下呢個個鬼個樣咧嚇，因為頭殼頂呢個鬼嘅，即係呢個位啊，或者放大啲俾大家睇下嚇。咁呢個咧。嗱佢嗰個滲線咧係做得咧冇舊嗰個咁好噶，呢個係新嘅10週年啦。跟住我俾大家睇下咧呢一個舊版本啊，大家比對下可以啊。咁其實咧係咧右手邊嗰個咧，佢嗰個滲線啊咁嗰啲咧係做得好少少，所以嗰個鬼嘅樣咧係做得仔細啲嘅啊。咁呢啲都係好細微嘅差別嚇，咁就各有優勝咯嚇。咁嗱，譬如以前咧，我上一次嗰集我都再 upload 過嗰一集咧，咁我以前嗰陣時都講過啊。佢譬如呢個響鬼咧，佢唔知做乜鬼呢個拳頭咧，
就冇滲線嘅，呢個位冇滲線，呢個位冇乜點滲線啦咁但係咧呢邊咧就做咗好多滲線，咁啊好似烏卒卒咁樣嘅。咁但係咧新呢個咧又好翻少少喎，新嗰個咧就啲滲線比較 balance 啲啦，兩邊都差唔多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就我覺得各有優點啦。咁另外咧可以提一提嘅就係話呢一個嘅新10週年呢個版本咧，佢嗰個上色咧係有啲閃粉喺度嘅，咁佢咧就睇落去呢個塗裝咧，好多人就話佢做得靚啲咁樣。其實咧佢嗰個差別唔算好大嘅咋，我自己覺得咁樣嗱，佢有啲閃粉嘅，如果你仔細睇咧，佢有啲閃閃令，有啲閃粉喺入邊嘅。咁希望大家即係隻眼要好利先睇到嘅呢啲咁樣，有啲閃粉喺度咁但係舊嗰個咧就冇嘅，舊嗰個係就咁一個塗裝嘅啫。咁其實而家大家咁樣 close up 去睇咧，咁其實咧都睇到佢嗰個顏色個分野咧係有好大嘅分別嘅。呢個即係睇到其實兩個真係唔同色嘅而新呢個版本咧，左手邊呢個咧佢係有啲閃粉閃閃地咁樣嘅，右手邊呢個咧就冇嘅但係咧，我覺得兩隻色各有各靚咁唔算係一個好大嘅差別咯咁樣咁所以咧就但係當然啦，即係如果冇響軌而想擁有響軌嘅，咁我都會建議大家咧係買新呢個版本啦，因為起碼都多個地台咁樣。咁當然嗱，兩個最大分別啦，呢個咧就10週年呢個咧就多個哇黐咗啲頭髮喺度啲咁佢都比較黐塵嘅呢個，唔知點解嗰度膠嘅問題咁樣。咁咧就你副年紀大都頭髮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真骨雕嘅嗰個地台咁樣呢個舊嗰個版本就冇嘅。咁另外咧都可以睇下咧佢新舊版本咧嗰個說明書咧都係有啲唔同嘅喺嗰個一張啲圖嘅上面咧，咁呢個咧嗱右手邊呢個呢個咧係舊版本咧，就呢度有4張圖嘅，而呢度咧就有5張，1、2、3、4、5，有5張圖就多咗個企喺個地台上面嘅呢一張啦咁樣。咁另外當然上面呢度都字有啲唔同嘅，呢個咧就多咗上面頂一行寫住10週年啦呢個而舊嗰個版本咧就冇嘅咁樣。咁呢個就係有唔同但係其實個意義唔係好大我覺得說明書啫。咁另外咧就呢個意義大啲啦，呢個咧就舊版本就有本咁嘅 concept book 嘅，有呢個唔同，因為嗰陣時咧咩叫真骨雕咁樣，咁嗰陣時啲人就唔明嘅，咁就多一本呢個書仔咁樣咧。但係呢本書咧佢印刷就好精美呢個亦都講翻真骨雕製法咁真係有個骷髏骨咁樣做出嚟嘅。咁同埋呢一個真骨雕嘅呢個 logo 咧，而家咧就變成咗呢個地台啦。咁跟翻呢個去做嘅咁樣。咁就舊版本我覺得咧最有價值反而就係呢一本書仔啦咁樣。咁新版本就冇嘅呢個好，咁另外再講翻少少嘅嘢唔同咧，就係其實佢啲手掌咧嗰啲咁嘅顏色咧都係有少少嘅唔同啦。咁譬如咧呢一個咁呢一個你睇到啦左手邊呢一個咧係10週年版本，右手邊呢個咧係舊嘅版本咁舊嗰個版本嗰隻紅色咧係比較深色啲嘅，而左手邊嗰個咧個紅色咧係淺色啲嘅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個分別啦？咁樣呢個或者我揸好少少，可唔可以令大家可以睇得清楚啲咧咁就呢個係淺色啲啦呢個係深色啲咁樣啦咁另外深線嚟講做得好咧，係呢啲手掌嚟計咧，咁就好似新嗰個做得好啲啦。舊嗰個咧就有啲無緣無故咧就劈多啲落去咁樣嘅，做到咧好似好深色嘅，有陣時有啲位咧睇到好深色咁樣咯。咁就顏色有啲唔同啦。咁另外咧就如果以 parts 嚟計咧，我覺得咧都係新版本呢個咧喺啲 parts 上面嚟講咧，佢嗰個上色咧係會做得好少少。譬如呢兩個嗰粒點樣講咧？呢啲咁嘅 CD 咁樣咧，去變成隻雀啲咁嘅諸如此類嘅嘢嘅咁佢嗰啲上面嗰啲銀色咧，都係10週年呢個咧好少少嘅
右手邊呢一個咧，舊版本呢個咧，佢嗰啲銀色咧係上得差啲咧，一點點啊，有啲上得冇咁靚嘅。而新版本呢個咧係好少少嘅，呢個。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少嘅分別咧，其實就你當佢冇分別都得。好，咁咧完結前補充翻少少嘢先。咁咧喺新嘅呢個10週年版本咧，個背脊咧呢度咧係有啲字喺度嘅，背脊呢個位咧，而舊嗰個版本咧就冇噶，乾淨，個背脊咧係冇個字喺度咁樣嘅。咁但係咧就我唔敢講，可能佢都有嘅，但係唔知係邊個位置啫咁樣。咁所以咧呢個我就暫時睇到佢呢個咧個背脊咧係冇嘅咁10週年版本嗰個先有啲字喺度咁樣咁呢個咧都係兩隻咧比較明顯，容易揾到佢嗰個差別喺邊度嘅咁樣好，咁咧呢一集嘅阿里夫博覽館又告一段落啦，下一次有好玩嘅玩具再同大家玩過，同大家傾過，係咁先，拜拜。